啊，咁就係呢個 FRIO 新嘅 SA1 喇叭開箱。咁啊，大家盒面就見到呢個顏色啦。咁所以咧我就開另外一隻，就係叫做潮雲白啊 ，Cloud White。咁啊，用火牛喎，睇下先幾多A 啊？18W 2.5A，OK。鉗嘢嚟嘅，即係啲 LPS 成平時係12啊、19嗰啲全部唔啱。咁啊呢度啦，單手攞唔到，好掹佢出嚟繼續。呢個就係呢個 Cloud White，咁有啲木紋嘅佢嘅噴漆，咁其實個質感真係幾靚嘅。咁啊銀色呢個係嗱，咁呢隻都係 Master 嗰隻啦。咁我哋睇到，因為佢係一隻 Master 一隻副嘅。咁呢邊就 Auto Left Aux in USB in Toslink 即係電視啦，再駁隻 Subwoofer 都冇問題。有埋關 port 俾你玩地盒，可以 Coaxial in 駁 CD 機。有埋呢個 RCA 或者 Phono in 俾你駁膠唱盤，仲有藍牙有 LDAC， 想死咩？1299啊！OK， 咁大概錄一錄咧，呢個就係有個 remote 啦。咁啊，要嘅嘢都有晒㗎啦，即係轉啊、大細聲啊，甚至係駁咗藍牙嘅下一手啊。咁啊，要用藍牙先得啦，我而家 USB in 就唔得嘅。咁啊，藍牙就可以。咁啊，係模擬緊一個，其實呢度好窄㗎，嗰個係10.9寸嘅 iPad。咁我哋模擬下呢個咁窄嘅位置，即係好似一個好凌亂嘅台頭，高低又唔平衡咁樣，用電話做一個好基本嘅錄音，睇下係咩嘅效果啊？呢度1299嘅喇叭。未有新空缺來容納我，正選只得一個候選，經已太多。我細心想過，停在今天這一處也不錯。嗱，咁我就攞住本說明書啦。咁佢就話可以 add device。咁係未有呢一隻嘅喎，佢話 add device or scan a QR code below. After download the apps, connect to device SA1. Feel control mode 有陣時咧，但係我係冇呢樣嘢嘅喎，而家係因為我 App Store 唔夠新。嗱 FRIO 就連接咗㗎啦，好明顯就係、即係我撳嘅每個 key 就係佢，真係有更新原來。OK， 更新完啦，咁係咪變咗而家就有 SA？ 真係有啦 SA1 啦連到。哦，咁啊已經有呢個慳電模式，一鍵靜音，個喇叭個 M 開幾多？聲道嘅平衡用緊邊一個輸入？咁啊最緊要係呢個啦，就均衡器啊，即係呢度所謂嘅一個 EQ 啦。咁啊可以俾你自己去 preset。咁啊佢有啲好黐線嘅，呢個30幾段咁飲你去擰嘅。咁但係就 so far 暫時我哋就唔 handle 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就直接試下播啦。咁啊，我個 room 可能都得唔得啊？而家唔插線之後 ，this tablet 用藍牙反而得喎，咁奇怪嘅。OK。要聽呢首。人清醒
雙方能找到期待愛情，夢中見亦高興。攬住呢隻嘢，即係做少少總結啦。咁因為都 OK 嘅，即係你問我呢個價錢，建議零售價1299咁樣。咁啊，即係側邊呢度就開關掣，咁大細聲藍牙配對，後邊咁又齊咁多個輸入，個聲音表現咧就不過不失。即係你問我1299嘅東西，我覺得係非常之合理啦，建議零售價。咁你加埋攞少少折頭，同我哋攞少少折頭咁樣，咁其實可能講緊都係1000頭咁樣。咁啊，如果冇台頭喇叭嘅話，都幾方便。老實講，因為佢 LDAC 啊，各樣嘢全部一齊。咁對於新手入門或者空間狹窄嘅都的確係唔錯。咁啊，大家可以考慮一下。咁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上翻我哋嘅官網 CSWSHK， 即係 CS Workshop Hong Kong 嘅簡寫。咁啊，就有我哋嘅網店啦。咁啊，可以喺嗰度選購，我哋有現貨喺度噶啦。咁啊，我睇下盡快剪呢條片出嚟啦。好，係咁。